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就大家睇題目都睇到啦，咁就係一期咧就叫做點講咧，係新增嘅版本加重製版嘅一個節目嚟嘅。咁啊講翻，其實嗰個節目之前冇耐就出咗喺舊台，咁就係呢個馬來西亞猛鬼地啦。咁啊基本上咧，我當時即係出咗之後咧都 OK 多人睇啦，咁我都估唔到即係會有呢個效果。咁啊，所以今次亦都其實都唔係話淨係純粹呢個節目啊，因為其實舊嗰個台咧都好難會跟住落嚟咧，再有啲點樣再發展噶啦。咁所以咧，我亦都會將嗰啲片咧就慢慢咧就會搬過嚟新台呢一邊嘅。咁因為咧，即係雖然佢 YouTube 舊台嗰度就只係停咗個盈利啊，而家現階段，但係咧就你唔知道下一步會點噶。因為我聽人講過咧，佢最恐怖嘅地方咧，佢分分鐘停埋你個台噶。咁啊，到時咁啊啲片咧就冇晒咁啊弊家伙。咁所以我要而家咧就逐漸咧將啲片咧就搬過嚟。咁啊，但係如果我搬過嚟的話咧，咁好多，但其實應該唔係話好多，應該都其實都冇乜人會特登新嚟睇我，應該都係啲舊聽眾即係跟住我一齊嚟到呢個新台嘅。咁變咗大家就換句話講，即係其實好多節目都已經係之前已經聽過啦。咁要你哋即係逼你哋再聽咧，咁啊好悶噶嘛。即係基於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我就諗咗樣嘢啦。咁就好似啲人出嗰啲 CD 咁啊，咁啊新曲加精選咁樣。咁啊，除咗會將舊有嘅節目咧，要做一啲精選，即係編輯過去嘅內容之外啦。因為呢樣一定要啊，因為而家佢 YouTube 新規矩咧，對於影像好重要。咁所以咧變咗我而家喺影像方面咧，要再落翻多啲功夫同心機啊，即係去做多啲配圖啊，或者一啲即係影片喺度咁樣。咁啊，除咗呢樣之外咧，咁為咗有即係加一啲 app 嘅 value 上去，咁我亦都會即係喺每一次嘅一啲重製版嘅節目裏邊咧，都會咧揾翻一啲咧相關嘅資料咧，就去做一啲新嘅環節喺裏邊嘅，即係令到個節目可以有翻啲新鮮感。咁呢一次咧就可以講話係第一個咁嘅嘗試嚟嘅。咁啊，希望大家都即係體諒同埋都希望會中意啦。咁啊好啦，咁啊既然大家都係老觀眾老朋友啦，咁啊嗰啲即係訂閱讚好分享嗰啲都唔嘥時間講啦，就不如就直接開始啦。好啦，咁啊作為呢個新增加精選嘅節目啦，咁啊首先我就講咗個新增嘅項目先啦，咁啊令到一啲之前已經聽過嘅聽眾咧就唔會咁悶啦。嗱，咁呢一集咧全新嘅故事裏邊咧就係關於咧喺馬來西亞當地，其實呢個都好有名啊。其實之前我做資料都做得即係唔夠好啊，即係漏咗呢個，其實應該講埋嘅。咁啊，佢係位於呢個吉隆坡啦，舊巴山路嘅達曉柏蘭嶺國小啊。個名中文名有啲翹口啊。咁啊，其實佢英文名會好啲，就 SK Dana Perdana。咁就即係間本來係啲即係國小，即係嗰啲小學嚟啦。咁其實咧，佢喺2005年咧就已經咧就即係封閉咗噶啦，即係唔再做學校，即係啲學生都即刻搬喺好短時間內啊，即係要佢哋即刻離開，即係可能喺遷至去第二啲學校啦。咁當時佢政府嘅理由係咩咧？佢就話佢學校嘅好多處嘅牆身都出現咗裂痕啊。咁啊，基本上就經佢哋檢查過之後咧，就發覺個建築咧就有呢個結構性嘅問題。咁啊變咗即係換句話嚟講，即係屬於危樓啦。咁所以咧就第一時間咧就即係唔可以等啦。咁啊要啲學生咧就即刻就即係唔好再喺嗰度返學啦。咁啊急咁樣咧就將佢即係重新安置去其他學校咁樣啦。咁就呢一個咧就係台面即係官方嘅講法啦。咁啊但係咧就喺私底下咧好多人就講啊，呢間學校之所以勒令封閉嘅原因咧就並唔係因為變咗危樓，因為咧其實嗱到今時今日啦，咁啊佢都仲未冧。咁所以咧，坊間咧即係話佢真正即係會封校嘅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學校鬧鬼鬧得太過緊要。咁啊，其實學校咧佢有恐怖傳說就有好多嘅，即係已經有啲就即係零零碎碎嗰啲咧就即係好難證實啦。咁但係咧就有兩件咧就係較為咧即係本身係有晒人物故事㗎。咁啊可信程度亦都相當高嘅。咁啊首先講最出名嗰樣先啦。咁就話當時咧就有個女生啊。咁就因為咧就即係因 X 成孕啊，即係俾人侵犯咗之後咧就有咗 BB 啊。咁啊結果咧深尾咧佢就有兩個說法啊，即係有人咧就話佢咧就喺夜晚話佢咧翻到學校嘅時候咧就喺佢頂樓有個廁所，即係冇乜人去嘅類似嗰度啦。咁就喺嗰度突然之間出現咗流產啊。咁所以喺嗰個情況之下咧就即係母子都唔喺度啦。咁啊兩個都走咗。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說法。咁另外一個說法咧就話佢咧當時就唔係咁樣嘅，佢就係咧就
特登咧就去到嗰個即係佢要生啊嗰陣時已經係去到，咁啊特登去到嗰個即係頂樓廁所冇人發現嘅地方咧，佢就生咗個小朋友落嚟。咁但係咧，因為個小朋友唔係佢自己想要噶嘛，咁啊佢啊心有不甘，咁啊個小朋友點樣處置就唔知啊，但係佢自己就輕生咗嘅。呢兩個版本嘅故事都不論邊一個都即係先至啱都好啦。咁啊結果導致咗咩情況話會鬧鬼咧？就話咧即係自此之後咧，佢學校咧就會出現咗對咧即係鬼母子啊。咁啊而且仲係相當年輕嘅，咁啲人就講翻應該就係嗰位不幸嘅女學生嚟噶啦。諗其實最初咧件事咧就唔係話真係搞到咁大嘅，咁就即係啲人點解會見到佢咧？係其中咧有啲學生啦，就即係當即係本校嘅學生咧，應該係咁啊，再群埋一啲即係外邊其他地方嘅朋友咁一齊，就夜晚就即係話間學校猛啊嘛，咁啊翻去探靈啦。咁啊，但係其實即係大部分都仲係小學生嚟，中學都未到。咁啊，去到咧，即係其實即係膽大極都有限。點知咧就好衰唔衰咧，就俾佢哋真係咁多人都見到嗰對鬼母子。咁啊，結果嚇到佢哋死下啦，即係走夾唔唞啦。咁啊，收尾都冇事嘅，即係走咗嚇走咗嘅啫。咁但係就呢件事就即係傳咗開去啦。咁後尾就唔知係因為係謠傳啦，定係真實啦。咁就話咧嗰對鬼母子咧就經常喺學校裏邊出現，包括埋日頭。咁所以咧令到學校本身咧就不得安寧啦，即係冇法子正常運作啊！即係你突然之間上下堂，你話走廊度突然之間見到佢咁嘅人行過，你都嚇死啦！咁啊即係喺度運作唔到啦。咁所以咧先至係導致學校會即係停校嘅原因啦。咁而除咗呢個之外咧，就另外有一個嘅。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係咁多人即係話佢係即係咁特別。咁但係本身佢亦都係有一個清楚嘅脈絡，即係成件事係點樣嘅咧？咁就話係其中一個男生啊，咁啊唔知班級啦。咁就因為受到嗰啲學校欺凌啊，即係嗰啲 bully 嗰啲啊。咁啊，佢就即係忍受唔住啦。咁啊，結果咧就又係喺頂樓某間課室上邊咧就掛藍鴨。嗱，呢度即係容許我講得俗少少啊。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喺 YouTube 而家咧，即係捉人捉得太過勁、太過恐怖。即係如果唔講翻我哋自己本土呢啲俚語咧，即係分分鐘都過唔到去嗰關。所以就即係以後都會用呢啲咁嘅即係俚語咁嘅方式去即係代替咗嗰啲説話噶啦。咁啊，嗰個男仔掛臘鴨啊，咁當然就走咗啦。咁啊，自此之後咧，咁啊，亦都係冤魂不散啦。咁啊，亦都係喺學校度徘徊。咁亦都係另一個咧，就話會導致呢個學校即係封閉嘅原因。不過其實主要咧都係講翻咧，都係嗰對鬼母子居多嘅。咁啊，基本上咧呢件事咧就喺當地嚟講咧，都可以話無人不知咁上下，即係咁滯噶啦，已經係即係大家都即係知道呢個傳說噶啦。咁就深尾啦。有段日事咧可以講話，咁啊香港嘅長壽節目啊怪談咧，之前啊曾經咧原來都去過嗰度拍節目嘅，即係當然係做靈探啦。咁就佢哋當時就即係佢哋一貫作風啦，即係我有睇翻套片嘅，收尾特登去。咁就其實喺網上如果大家自己揾咧都揾到嘅。咁啊都係佢嘅節目嘅一貫作風啦。咁啊都係即係啲主持。即係大家去到睇咗個環境之後，咁就會叫啲主持或者跟一個咁當時佢就有個主持嘅，咁就跟一個嗰啲當地嘅嗰啲叫咩製片啊，即係佢外判應該係當地人嚟嘅。咁啊兩個人，即係啲師傅話人太多咧就拍唔到嘢，即係啲靈體會即係避開你。咁所以咧就叫嗰個女主持咧就同埋個製片兩個咧就自己咧就慢慢就沿住個學校咧就行上頂樓嗰個傳說中嘅即係出現鬼母子嘅廁所啦，同埋嗰個輕生個即係俾人 bully 嗰個男仔嗰個課室嗰度就睇啦。咁其實就都係佢即係都係節目嘅一貫作風啦。咁就即係我哋聽唔到咩聲嘅，咁但係當時佢哋嗰啲即係主持啊嗰啲就即係嗌晒，又話聽到啲咩聲啊，又好驚啊，唔怕啊咁樣啦。嗱咁啊，當時佢哋就見到話，即係佢哋即係講翻出嚟啦，感覺到嘅嘢咧就唔係真係話超恐怖，但係咧佢就話真係聽到 BB 仔啲喊聲。咁就即係話，除咗佢哋聽到之外咧，連樓下嗰個即係喺冇跟上去嘅師傅咧都聽到。咁啊，另外咧，佢就話喺嗰個吊臘鴨嗰個課室咧，就見到咧就有黑影咧閃過，即係由呢個即係我哋平時高度嘅空間咧，就唰一聲就向天花板咁樣閃走咗。咁啊，嚇到佢哋又好驚咁樣啦。咁就呢一個咧都唔係佢節目嘅焦點所在啊。咁啊，而係收尾後邊嘅事啊，即係 off cam 啊，本來係佢話。
咁就話當時咁其實佢哋靈探員咧，啲師傅咧其實會做翻一啲工作嘅，咁啊即係令到啲嘢就唔好再跟住佢哋咁樣，即係做翻個善後啦。嗱，其實呢度咧，我覺得佢應該平時都要播出去俾人睇啊，即係因為咧其實佢哋即係而家好多人都成日話呢度又去靈探，嗰度去靈探，咁啊靈探完之後咧就拍拍屁股咁啊走啦。咁啊其實咧，即係如果人哋真正啲師傅咧，原來即係佢冇播到俾你睇嘅啫。其實佢哋會做啲善後功夫嘅，咁啊即係保翻大家安全嘅。咁樣做法先至係穩妥嘅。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勸誡呢啲朋友就唔好立亂自己亂咁嚟啦。咁啊算啦，閒話唔再講咁多。咁啊講翻嗰度先。咁啊當嗰個師傅咧就喺度做啲儀式嘅時候咧，就會幫嗰啲有份去到嗰啲演員即係靜一靜身啦。咁啊其中咧當時有份去到即係單獨兩個人上去嗰個男嘅製片咧，咁佢就突然之間佢哋即係做完儀式之後咧就唔見咗佢，揾佢唔到，咁啊四周圍揾佢都揾唔到，咁啊佢哋好奇怪啦，咁就唔知去咗邊啦。到佢哋收尾即係成間學校個個喺度走嚟走去揾佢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就怒氣沖沖咁咧就喺上邊即係樓上啲即係樓梯嗰度咧就走翻落嚟咧，就喺度鬧嗰班人啦，就特別係鬧其中另外一個製片。就話佢點解叫佢一個人自己走去嗰個課室度，即係企埋咗之後就即係唔理佢，等到自己一個喺度。咁佢嗰個版本咧就話，就佢另外一個佢拍檔嘅製片咧，即係佢哋做緊儀式嘅時候咧，就叫咗佢咧就入去其中一間班房裏邊。咁佢係聽嗰個製片話啦，因為佢識噶嘛。咁啊，但係收尾咧個製片自己係走開咗，即係佢可能話我行開一陣，轉頭翻嚟咁樣。咁但係收尾佢就冇再翻到嚟。咁啊，結果留翻嗰個人喺度，自己喺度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只係喺佢哋隔離課室，即係隔一兩個啫，唔係真係即係咁遠嘅地方㗎。咁但係咧，結果咧，佢哋就真係冇法子揾到佢，即係鬼咁硬咁，連師傅都揾唔到。後尾咧，而佢哋咧，即係嗰個俾人韞咗喺，即係唔係韞啦，即係俾人呃咗喺間房裏邊嗰個製片咧，佢亦都見唔到聽唔到出邊任何動靜。咁啊，但係後尾佢真係等到咧，即係覺得太耐啦，咁啊。即係唔掂當咁啊，氣沖沖咁啊，先至自己走翻落去。咁啊，當佢落到去咧，就仲想就揾嗰個，即係叫佢留低嗰個製片嗰個晦氣啦。即係話點解叫佢一個人走去，即係孭埋喺嗰個課室度啊？即係想害死佢咩咁樣？咁點知咧，收尾大家去到之後，都異口同聲同佢講咧，其實咧佢口中話即係叫佢入去課室嗰個製片啊，即係另一個製片咧，其實佢根本上由始至終咧都冇上到上邊嘅。咁啊，佢呢段幕後嘅花絮咧，就反而就比佢哋真係探靈嘅時候嘅經歷咧，就更加撲朔迷離啦。即係如果聽翻成個情況，大家都明啦，即係類似一個俾鬼迷嘅事件啦。咁但係當佢去到即係某一個地方，即係困住咗佢之後咧，居然連啲師傅都嚇，其實佢哋話佢哋係曾經去睇過嗰個課室嘅，但係佢哋揾唔到，即係見唔到嗰個男仔。咁啊，即係連啲師傅都鬼咁硬，咁啊，其實都幾犀利啊！嗱，咁好多時大家都會睇啲節目都會講，咁就即係覺得都真係應該係扮嘢假噶啦咁樣，即係好多人都會咁啊，好直接反應。就算我哋做啲故事都係啦，好多時都會即係聽到人咁講啦。咁但係其實我就想講一樣嘢就係咧，即係其實唔係話要辯護，而係近期嘅一啲體會嚟嘅。即係好多時咧，我哋成日都以為係假啊，一啲傳說嘅嘢咧，即係都唔可信嘅嘢咧，其實咧可能到頭來咧係真都唔定嘅。即係等於之前呢啲飛碟啊、外星人咧，咁啊大家都會覺得係假，羅茲威爾事件啊，完全都係炒作咁樣啦。但係而家即係美國又公布翻啲資料出嚟咧，原來唔係，所有嘢都係真。咁你話真係死未？咁所以咧好多時都係咁啦。咁啊大家持開放態度啦。咁就好多時我哋真係未必一時間咁相信嘅嘢，就唔好咬定一定唔係先。可能咧佢原來可能真係真都唔定嘅。咁啊講開又講翻啲飛碟事件。咁其實咧就而家都即係炒到興合合啊！其實我本身個興趣咧，我最初聽即係就算係聽網台，其實我就唔係聽靈異節目噶，我係聽嗰啲飛碟嗰啲嘅。咁啊，當時我仲記得係好多年前啦，嗰啲好似叫做 Lady Radio。咁啊，聽阿卓飛兄即係佢講嗰啲神秘啊飛碟事件啦，佢唔講鬼嘅。咁啊，即係我嗰陣時聽到而家好多年啦，死啦！大家又知道我即係，不過算啦，大家都睇我樣都知道老啦。咁其實我興趣係呢度多啲嘅，咁啊趁住本來呢個時間咧，我都想講下啲飛碟嘢。咁但係我覺得可能如果大家我一講飛碟嘢咧，俾你哋鬧死都唔頂噶啦。咁所以我都考慮緊做唔做一個咁嘅節目好，即係其實做都係做一兩集咁樣嘅啫。咁但係算啦，咁啊呢個再諗下就算啦。咁啊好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即係話呢個新加坡猛鬼地裏邊咧新增嘅一個故事。咁嗱，其實咧我後尾再揾到好多資料之後咧，其實覺得
唔係，sorry，又唔係新加坡，頭先都講錯，馬來西亞。但係其實馬來西亞同新加坡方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咧可以講嘅題材嘅。咁啊，可能喺我跟住落嚟嘅日子咧，都會講多少少都唔定。咁因為香港咧，真係實在可能太多啦，真係講到爛。咁你譬如好多嗰啲即係其他頻道啦，咁佢哋會播翻舊陣時電台嗰啲節目出嚟啦。咁啊，基本上大家都聽好多係香港嗰啲。咁所以有時都可能而家我都會避一避，唔講咁多香港。即係除非即係當然啦，如果有聽眾投稿，佢嗰個例子係特別嘅，會講啦。咁如果唔係咧，都試下講下世界唔同地方嗰啲靈異事件啦。即係費事大家又悶。咁我自己有時揾資料都會覺得有新鮮感啲。咁啊好啦，咁今次個新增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其餘跟住落嚟嗰啲咧就係之前咧就重新編輯個節目嚟噶啦。咁啊，因為我都重新編輯嗰啲影像啊各方面咧就做好啲嘅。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睇埋落去嘅。咁啊，大家可以隨自己喜歡睇下繼唔繼續啦。好啦，咁啊，首先要同大家講嘅呢個馬來西亞嘅靈異地點啦，你都可以講話咧係叫最出名嘅一個嚟噶啦。咁就位於呢個馬來西亞霹靂州怡保裏邊嘅凱旋樓啊，即係好似法國嗰個凱旋門咁啊，即係相同嘅字，不過佢就係凱旋樓。咁其實基本上咧，佢嗰度就被譽為咧就係呢個馬來西亞第一凶宅，或者唔應該叫凶宅，因為嗰度本身就唔係住宅嚟嘅，叫做馬來西亞第一鬼樓啦。嗱，咁啊講翻就係其實凱旋樓咧，當初咧就其實就冇咁多呢啲古怪嘢傳出嚟嘅。咁其實佢最初嗰陣時，佢本身個地點咧其實係唔錯噶。佢係喺一個十字路口嗰度啦。咁即係如果你做生意的話咧，都叫做四周圍啲人都方便就腳去佢嗰度啦。咁佢本身亦都係咧有一個4層樓嘅設計嘅樓層嚟嘅。咁啊用呢個中國同泰式風格混合嘅設計。咁啊，基本上咧就喺起初嘅時候咧，亦都係喺好多人即係想喺附近就做生意的話咧，都會即係優先考慮咗喺凱旋樓嗰度即係租間鋪咁樣啦。咁但係咧，收尾咧就因為發生咗一件慘劇啊，咁啊令到咧成個情況咧就急轉直下。咁就話說喺80年代啊，咁啊當時咧就凱旋樓佢地下定唔知係2樓啦。咁啊即係又係係做啲餐飲嗰啲鋪頭嘅。咁啊話說當時啊就有個孕婦咧。咁就想去嗰度咧，就買佢哋個蛋包飯。咁啊，而當嗰位孕婦咧買完個蛋包飯，即係離開諗住翻屋企嘅時候咧，咁啊不幸嘅事就發生咗。咁啊，當佢橫過馬路嘅時候咧，就俾一架巴士咧咁啊撞到啦。咁啊，結果亦都走埋嘅。咁啊，但係佢肚裏邊有 BB 噶嘛，咁啊即係變咗1X 兩命咁樣啦。咁啊，據當地嘅街坊話，即係自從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凱旋樓四周圍咧就變得咧極之唔安寧，因為呢件事發生咗初之後咧，咁其實你一般人都即係唔會咁為意嘅啫，即係知道係一件慘劇，即係一個交通意外，咁你最多過馬路小心啲嘅啫，咁本來唔會咁驚嘅。咁但係咧就話收尾啊，就好多佢入咗夜之後，好多人咧都會喺嗰個地方咧就會見翻咧當日咧嗰位孕婦咧就喺嗰個馬路度咧重複咁樣咧來來回回咁樣過馬路啊。咁啊，當啲人即係夠膽嗰啲啦，咁啊再睇清楚下佢個樣嘅時候咧，就發覺佢咧就即係唔係普通人樣嘅，係即係啲面容扭曲咁樣，咁啊成面都係血啊咁樣，就即係好似啱啱俾人撞傷完咁樣。咁啊啲人見到之後咧，咁啊當然好驚啦。咁啊成件事亦都好快傳咗開去。咁同一時間亦都係好多人講咧，即係唔止1-2個人見到啊，就好多人都曾經見過呢個咁嘅景象。咁啊令到當地啲人啊非常之驚啦。咁啊，基本上咧入咗夜之後啊，即係你唔好話去到11-12點嗰啲時間，你純粹都係7-8點左右啫。其實咧，基本上佢附近啲街坊咧，亦都唔再夠膽咧，即係經嗰條路咧翻屋企，即係更加就唔會落街行。咁就算你本來係住喺附近嗰啲人咧，佢哋亦都咧寧願兜遠路咧，都唔喺嗰度過馬路啊，即係盡量就避開咗個區。咁慢慢嗰個位亦都變到非常之陰森啦。咁亦都係當地居民一個好大嘅忌諱嚟嘅。咁啊，不過如果單淨係咁樣咧，就並不能就構成佢變成做呢個馬來西亞第一鬼樓啦。咁啊，但係其實裏邊咧亦都發生咗其他好多事嘅。咁啊，試過喺裏邊嗰度咧就有間咧，有人就唔係地下噶啦，好似係即係唔知2樓定3樓咁樣啦，就一定唔係4樓嘅。咁咧就佢哋就有人開咗間時裝店啊。咁就據聞咧開店嗰陣時咧，其實就已經係喺慘劇發生之後噶啦。
咁至於點解嗰個老闆會喺嗰度開店咧，就唔知道啦。咁啊唔知係因為佢係唔知道呢件事啊，定係因為當時嗰啲租金咧，佢會比其他地方平啦，選擇咗喺度開咗間時裝店嗰啲。嗱話説咧，就佢自己講翻，個老闆自己講，因為咧佢就即係啲一人公司嚟嘅啫，即係自己係老闆，但係都要自己做埋 sales 咁樣，即係睇埋鋪嘅。嗱咁咧，成件事就係咧。咁啊，佢間時裝店嘅佈局就係好似一般時裝店咁啦，即係好多層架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啊，而佢本身咧個櫃位咧就係喺嗰個時裝店，即係嗰個大門個入口隔離嘅，即係佢係可以，即係通常都係咁噶。即係你睇住個門口啲人，如果攞咗嘢出去，即係有人偷嘢，你都見到嘛。所以通常嗰啲收銀嗰個位咧，就應該就喺個門口隔離。咁佢亦都咧長期係坐喺嗰度咧，就即係坐鎮咁樣啦。咁啊，佢就話試過有一次咧。咁其實佢根本上嗰度成日都唔係話太多生意嘅啦。咁啊有個女人咧就入咗嚟睇衫啦，即係佢立眼睇到嘅啫，因為佢自己睇緊報紙定係唔知聽緊收音機。咁啊，但係佢話當時嚟睇咧都覺得嗰個女人咧係好實體嘅。咁收尾佢又見到個女人即係咁樣入咗去之後，咁佢又即係又係講埋嗰啲必會講嗰啲對白啦，即係話叫佢啊慢慢睇啊，中意咩出聲啊，即係嗰度呢。咁啊嗰個女人咧就話咧冇應佢嘅，咁啊冇出到聲，咁啊行咗埋去咧就睇衫。之後咧咁收尾咧，佢亦都耐唔中睄下佢，咁得個一個下啫，咁啊唔使成日望住啊。咁佢又見到個女人咧，就好似拎咗件紅色衫咧，就入咗去入邊，即係鋪頭較為入啲嘅位置嘅試身室裏邊咧，就喺度試衫。咁啊，佢都冇嘢，咁啊冇問過佢之後就咁試衫都唔緊要啊。即係佢要做老闆，佢最緊要佢肯買啫。咁啊，於是乎個老闆啊冇理佢啦。咁啊，但係咧就過咗一輪啊，都幾長時間嚇，佢就奇怪啦。咦？點解嗰個女人仲未喺試身室度出翻嚟嘅？照計即係你試衫，你頂多咪5分鐘，你即係可能你試埋自己裏邊睇埋，咁應該都係咁上下時間啫。但係咧佢就話過咗好耐啊，成半個鐘都唔見嗰個女人出嚟。收尾咧佢真係忍唔住啦，咁啊行去個試身室度啦，咁就問嗰個即係同裏邊講啦。佢話：喂，小姐啊，你試完未啊？使唔使幫手啊？咁樣即係講呢啲啊。但係咧就冇人應佢。咁啊，佢又覺得有啲奇怪啦，即係明明頭先睇住佢入去試衫嘅，即係而家又唔應，唔通暈咗？咁啊，佢之後咧仲即刻就已經叫多2聲添，即係話小姐有冇事啊？使唔使幫手啊？即係咁樣即係講呢啲嘢啦。但係裏邊都係冇人應佢。咁啊，於是乎咧，收尾佢就話唔得啦，即係驚可能即係出事啊。咁啊，於是乎佢拉開個簾睇下裏邊發生咗咩事啦。咁啊，點知咧，當佢一拉開個簾嘅時候咧，就發覺啊，個試身室裏邊咧就冇人喺度，但係咧就得翻一件咧嗰啲咁嘅紅色嘅連身裙咧就掛咗喺裏邊嚟。咁即係換句話講咧，佢最初望到個女人埋去即係試衫呢樣嘢咧，就並唔係眼花啦，即係的確係有人拎住件衫入咗個試身室裏邊啦。只不過咧係嗰個女人咧就點解無端端咧就憑空消失咗嘅啫？咁你話會唔會佢唔出聲走咗咧？咁啊又冇可能嘅喎，因為嗰個老闆就坐喺個門隔離嘅啫嘛，咁啊冇其他地方走嘅嘛，咁啊佢見唔到佢走，咁啊即係話佢咧，即係佢冇理由擒槍走啊。咁啊，所以咧亦都係咧話嗰個女人咧就從此突然之間消失咗。咁之後咧，即係有個女鬼試衫呢個咁嘅傳說咧就傳咗開嚟啦。咁啊，而收尾咧，佢嗰個即係嗰個女鬼啦，唔知係咪同一個啦。咁啊，似乎對呢件紅色嘅連身裙咧就情有獨鍾啊。咁啊，佢就話咧個老闆話好多時咧，就自從嗰次發生咗之後啊，佢就眼尾咧就見到佢哋個即係鋪頭外邊嘅樓梯咧，就成日都有個好似女人咁樣着住件紅色嘅即係嗰啲連身裙咧，就喺樓梯度經過。咁啊，但係咧即係佢當佢一望清楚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就會唔見咗噶啦，即係唰一聲咧咁啊會消失咗咁樣。咁啊，其實個老闆都知道詐忌㗎啦。咁但係你講真，你可能有時啲人即係有啲朋友去做生意啦，咁可能其實佢用咗好多錢即係投資咗落去㗎嘛。咁啊，亦都唔可以因為就咁有少少呢啲怪事咧，咁啊唔做㗎。咁佢都要繼續做落去。咁但係咧，收尾就即係佢都仲有啲生意嘅。咁我試過有一次，就有個客喺佢度買完衫之後咧，第二日咧就無端端咧就翻嚟揾嗰個老闆喎。咁啊初初係諗住啊，可能佢真係 size 唔啱啊，即係換啊之類嘅嘢啦。咁點知咧？原來嗰客就話唔係喎，佢話呢件衫咧就俾翻個老闆，佢話唔要啦咁樣。咁之後個老闆同佢講啦，佢話但係唔好意思喎，小姐，即係就算你而家唔中意咧，我哋都唔可以話即係退翻件衫嚟翻嚟就退翻錢咁樣嘅喎。咁之後咧嗰個女人咧先至講，佢就話佢話唔係啊，我唔係想退翻錢啊，件衫我俾翻你哋啦。嗰個老闆就好奇怪啦，即係你俾咗錢買咗之後件衫唔要就俾翻我哋又唔退錢。之後嗰個女人話
係啊，佢話琴晚咧我買咗你件衫翻去之後啊，夜晚咧就發夢啊，就有個女人咧同我講咧，佢就叫我咧要俾翻件衫佢啊，佢話件衫係佢啊。之後咧我初都以為發夢啊，但係醒嘅時候咧，因為佢喺夢裏邊咧，佢係抓住佢隻手咧，即係同佢講咁呢番説話噶，佢就發覺啊，即係醒翻之後咧，自己個手咧真係有幾條嗰啲咁嘅手指痕喺度啊。咁啊，所以咧，佢今日咧就特登咧就一早就嚟到咧，就即係還翻件衫俾佢鋪頭。佢話錢我都唔要噶啦，即係件衫就俾翻你哋啦。即係佢仲對，即係喺個鋪頭度咧，即係對住啲空氣喺度講啦，就喺度話嗱，因為我俾翻件衫你啦，你以後唔好再揾我啦，係咁先啦，咁樣。咁就話走咗。咁啊，到個女人走咗之後咧，個老闆都知驚，即係其實啊，一直都冇講，咁係個老闆娘嚟嘅。咁啊，收尾佢就諗下啦，咁我就睇翻件衫啦。原來嗰件衫咧，正就係咧。嗰個上次啊，話試嗰件紅色連身裙，收尾淨係得翻件衫喺度咧，就唔見咗嗰件衫嚟嘅。咁即係話咧，嗰個女鬼咧就始終對呢件衫咧就念念不忘啦。咁啊，收尾個老闆都信邪，收尾佢都話：我寧願唔要件衫。即係結果咧，就喺門口咧就當化鋪咁樣咧，就揾個盤咧就燒咗件衫俾佢。即係話件衫啊俾你啦，你唔好再搞我哋鋪頭啦，求下你啦咁樣，即係喺度做埋呢類嘅嘢啦。咁啊，收尾就。嗱，有冇再有怪事發生就唔知啦。咁但係佢間鋪咧，生意亦都真係做唔住嘅，咁啊，即係要執笠嘅。咁當時啲人就話佢走嘅時候咧，佢一件衫冇帶走，就全部衫咧，佢就拎咗上4樓。佢話因為咧，點解會咁樣咧？因為佢話曾經見過嗰個紅衫女人咧，係行咗上4樓嘅，但係其實4樓冇人住嘅，即係一個吉嘅單位嚟嘅，啲門鎖住嘅。咁啊，佢亦都試過跟住上過去睇過嘅，咁啊發覺即係個女人唔見咗啦，但係道門啊鎖住咗，咁啊都唔知佢去咗邊。咁所以咧，佢一直都認為咧，即係話嗰個女鬼咧就係喺呢個住喺4樓嗰度嚟。咁啊，結果咧就收尾臨即係執笠嘅時候咧，就將啲衫咧就劈晒一箱箱之後咧，就擺晒上4樓嗰間吉屋嘅門口啊。咁啊，當俾咗佢咧就算數。咁啊，自己咧就一件衫都冇帶走。咁相信呢件事咧，亦都係喺凱旋樓裏邊咧就較為出名嘅一件即係都市傳說啦。咁就另外咁，除咗佢開時裝店之外咧，咁亦都試過嗰度就做嗰啲泰式餐廳嘅。咁就話其實生意都 OK 嘅，即係有錢賺嘅。咁但係咧就佢哋做廚房嗰啲廚師咧，佢就話咧佢就個廚房咧就好怪嘅。佢話咧無端端咧就日頭都冇事嘅，夜晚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即係做晚餐嘅時候咧，就個廚房咧就會聽到啲細，即係其實個廚房好嘈噶嘛，即係做嘢嗰陣時，但係都會聽到啲好似有細路仔喺度玩啊，即係喺度笑啊、跑啊啲咁嘅聲。咁但係咧，當佢哋咧即係四圍望嘅時候咧，咁肯定就冇細路仔入咗嚟嘅，即係當時係冇人，其他人喺度嘅。咁啊，呢件事咧就成日都時有發生噶啦。咁啊，佢哋就話咧，通常咧，如果譬如你嗰晚咧聽到有啲細路仔喺度玩嘅聲之後咧，咁啊，你正常就收尾就即係收鋪啦嗰晚。但係咧，如果你第二朝再翻到廚房嘅時候咧，就總會發覺咧，廚房啲嘢咧就俾人好似搗亂過咁樣，即係啲嘢咧俾人搞亂晒，又好多嗰啲碗碗碟碟咁啊跌咗地下又跌爛咗咁樣啦。咁啊，佢哋咧就係懷疑啲小朋友啦，嗰啲小朋友。咁啊，夜晚喺嗰度玩咧，就搞到咧就整亂晒佢哋啲嘢嘅。咁啊，而亦都試過有一次咧，就有人就做嗰啲電腦公司，咁就電腦公司做 IT 嘢，好多時都會開嘢，大家都知啦。咁啊，試過有啲職員啊，嗰啲電腦公司裏邊就喺開嘢嘅時候啊，就見到啲電腦咧，就無端端啲電腦啲 mon 咧，即係唔係而家啲 LCD mon，係舊陣時嗰啲即係大牛龜好大座嗰啲 mon 同埋啲 keyboard 啦。佢哋就話見到佢成個咧嗰啲咧都浮喺佢空氣裏邊，咁啊即係有幾個喺度咁樣浮咗喺度，咁啊嚇到嗰啲職員咧就即刻走啦，就辭工唔做，咁啊結果間電腦公司亦都做唔住，咁啊兜轉轉咧就基本上咧嗰度咧就即係做乜生意都唔得噶啦，即係就算有啲人即係聽到咁多傳聞之後唔信邪，即係走去試啦，咁啊姑勿論佢有冇真係撞到嘢都好，咁但係咧生意就一樣就係做唔掂。咁啊，而就喺種種嘅呢啲咁嘅傳說之下咧，變咗凱旋樓咧就成為咗咧佢怡保當地咧，即係被封為咧第一鬼樓啦。咁啊，結果收尾啊，大家亦都即係咁出名之後，就冇人再係唔信邪去做生意啦。咁啊，成棟大廈咧就丟空咗好多年。咁啊，大概收尾好似話2000年之後咧，就好似曾經就賣出過出去嘅。咁但係咧就好似收尾都即係賣完之後就冇乜大動作，話再重新開咩鋪頭啊，或者整其他嘢。咁好似賣完之後咧就係冇喐過一樣嘅啫。咁啊，其實就一切都變咗，都歸於平靜噶啦。咁啊，但係咧當中亦都有個小插曲，即係可以叫做日事啦。我哋可以去講下嘅。咁佢又唔恐怖嘅呢個，咁就叫做有啲
即係點講，即係一個謎題咁上下啦。就可能你大家觀眾聽咗之後咧，咁你哋即係自己有自己嘅諗法都可以嘅。咁佢就話，收尾就去賣咗俾一手即係唔信邪嗰個業主咧，收尾即係佢咪入咗去住咧，佢咧就寫咗個牌匾咧，就喺即係個樓外邊嗰度嚟啊。咁啊喺4樓嗰度嚟，咁就嗱，大家睇圖片會睇到噶啦，即係而家熒幕裏邊嗱，佢嗰度咧就個牌匾，如果你就咁睇咧，就叫做咧好怪喎，啲字寫咗個嘢就係話看耐點，即係睇耐啲啦。咁話台庭有乜乜乜，即係省略號，咁啊冇咗。咁即係話好似叫人睇耐啲啦，即係話嗰度有啲嘢咁樣啦。咁就據聞咧，佢就話咧係當時個業主咧就同嗰個女靈體啊，咁啊大家咧就即係傾好咗啊。咁就話咧，即係佢幫佢即係擺一個乜咁嘅牌，就特啲人咧就多啲望向上邊嗰度，咁咧就可能唔搞佢之類啦。咁啊，呢個傳聞亦都傳得幾盛嘅，即係個牌因為真係即係實拿實似，你見到啦，有相喺度啊咁樣。咁但係咧，收尾個業主又解釋，佢話唔係，你讀錯咗啦。即係佢話中文字唔係由即係左讀到右噶嘛，應該右手邊讀翻去左手邊噶嘛。咁啊，應該就係話啦，嗰3點水咧，其實就係個小字嚟嘅，即係嗰個省略號啊。佢應該咧就讀咧少有亭台亦來看，即係個亦字咧，不過就寫到簡體咧，就好似個點字咁樣啫。嗱，咁就呢一件事本身其實就唔係太恐怖嘅，不過就。即係如果佢哋話少有亭台亦來看咧，呢一個又唔係好成，即係一個文章或者你得個題字都唔似係一個，即係亦都唔知點解佢要咁寫。咁啊，但係咧就呢一個咁嘅牌匾咧，已經係差唔多咧，就即係去到呢個都市傳說嘅最後啦。咁嘅唯一一個叫做最後嘅新聞嚟㗎啦。咁啊之後咧亦都就再冇傳過啲咩特別嘅嘢出嚟。好啦，咁啊跟住落嚟講呢個馬來西亞出名嘅靈異點咧，咁就都係佢就唔止一個點啊，其實係一個地方嚟嘅，佢就係咧就位於喺檳城啊喬治市裏邊咧一個叫打槍鋪嘅一個組屋嘅，即係一個屋村啦叫做。咁啊佢哋當地嗰啲組屋咧就即係等於我哋香港嗰啲公共屋村啦。咁就係話說嗰陣時咧就係喺即係呢個70年代度啦，即係其實同香港個情況差唔多，即係當地會有好多市民咧就有呢個住屋需要啦，咁但係可能出邊啲租金啊又會較為貴之類，咁所以咧佢哋政府咧亦都咧就即係興建咗一啲咁嘅組屋咧就可以安置到嗰啲居民啊，咁啊等佢哋有個安身之所啦。咁啊話嗰度其實單位都幾多噶，係起咗9棟嘅大廈嘅，咁啊每棟都有17層樓。係容納咗咧大概3600戶左右嘅，咁都算係一個較為大型啲嘅一個組屋啦。嗱，咁嗰度咧新起啊，你而家啲組屋即係冇咩事發生過，應該前身係乾乾淨淨至係噶，咁啊冇理由無端端係變咗個靈異點啊。咁但係咧問題咧就係因為就係佢嘅前身嘅問題啊，因為佢嗰個位咧前身喺最初嗰陣時咧曾經咧就係一個叫做 Panda Tampa 嘅呢個射擊場，咁啊曾經係俾當時即係嘅英軍啦。同埋話佢當地嘅警察咧嚟做過呢個練靶場嘅，咁啊練靶場係小事啊，咁你都係射靶啫。咁但係咧佢話收尾喺日佔期間嗰度咧就變咗俾日軍佔據咧，就攞咗嚟做佢哋日軍一個刑場啊。咁所以咧就變咗收尾就即係日本戰敗啦，咁啊日軍就撤走啦。咁收尾咧就政府咧就揀咗嗰個位嚟起組屋嘅時候咧，佢哋當最初起樓打地基挖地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喺嗰度咧就發現咗咧好多咧無名嘅屍骨啊，即係你唔知邊度嚟嘅。咁就好多時就見啲屍骨，睇翻個骷髏骨頭咧，就有啲通常都有啲子彈窿喺度。咁啊，應該就係對嗰時日軍行刑咗嘅即係災民啦。咁啊，就俾啲日軍咧就隨便咧，咁啊埋咗一堆好似亂葬崗咁樣就算數咁樣。咁啊，所以咧就原來嗰笪地方咧本身就都叫做有啲邪啦。咁啊，至於佢哋起嗰陣時見到有咁多屍骨，佢哋究竟做咗啲咩處理咧？嗱，咁呢方面就冇資料，咁啊唔知道收尾佢哋係有做咗啲法事啊，定係見到有即係拎開咗原地啊，繼續咧興建啦，咁啊唔知啦。咁啊亦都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就而令到佢嗰度咧就結果起咗樓之後啊，都有咁多古怪嘅事發生。咁但係嗰度睇翻咧就話咧，其實原來佢嗰度亦都係相近鄰近住墳場嘅，咁啊變咗咧就更加就即係陰上加陰啦。咁啊，但係咧佢嗰個設計啊，起屋嗰個設計嗰陣時咧又好怪喎。佢間屋個設計咧係有啲似我哋香港咧嗰啲舊陣時嗰啲井字形嗰啲公屋噶，
即係一個大廈裏邊中間係中空噶啦，咁啊啲單位咧就圍咗喺四周圍咁樣喺度啦，即係中間係條走廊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完全同我哋一樣嘅，佢就係一個咧好似撳扁咗個井字形公屋，即係好似長方形咁。咁但係咧就係兩邊有單位啦，之後中間咧就留低咗個天井咧，就即係好窄一窄咁樣喺度。咁就試過就有啲識睇風水啲人就講啊，佢話佢呢個格局就唔係咁好啊，就叫做倒吊人局啊。佢話咁樣咧其實就好易聚陰嘅，咁啊加上佢四周圍本身啲地方都已經原本唔係咁安寧嘅的話咧，咁啊令到所度有多怪事發生咧，亦都唔係一件咁出奇嘅事。咁啊而話說咧，佢嗰度咧最出名即係最靈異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好多嗰啲空中飛人嘅事件發生。咁啊就即係主要都係集中喺70至90年代之間。咁就佢話呢啲事件咧就好頻密㗎，即係你基本上無人無知咁樣，即係可能你隔幾個星期就有一次咁樣。咁啊佢哋都即係聽到慣晒咁樣。咁啊但係咧聽到慣啊還聽到慣啊，咁啊你始終個心咧都會迎住唔舒服㗎。咁啊除咗個心迎住之外咧，亦都有啲居民咧就真係見過啲古怪嘢。咁就話說嗱，即係佢哋通常空中飛人嗰啲個落點就喺個天井即係中間嗰個中空位嗰度嚟嘅。咁就試過話有居民咧夜晚翻屋企咧就見到咧。有啲着住白色衫咧，披頭散髮嘅女人咧，就喺度企喺嗰度喊，咁啊，即係企喺嗰個天井位喺度喊啦。咁啊，唔知係發生咩事。咁啊，通常好多人都係，你一般都係睇完之後就唔好理佢啦，行咗去算數啦。咁佢就話試過有人就熱心咧，定係唔知好心定係即係八卦啦。咁咧就走埋去咧，即係想問下佢究竟發生咩事咁樣啦。點知埋到去嘅時候咧，佢就話睇翻嗰個女人落，即係抬頭望向佢咧嘅時候，話嗰個女人咧就面無五官咁樣，即係冇眼耳口鼻。咁啊嚇到個人咧就即刻死下咁樣咧就走夾唔唞啦。亦都係因為咁多傳聞嘅關係咧，所以其實當地啲居民咧個個都好早翻到屋企嘅。基本上入咗夜之後咧就好少再出街行噶。咁啊成個城咧即係其實佢明明係有人住嘅，但係個感覺上咧就好荒涼下。咁啊，另一個佢哋較為出名嘅一啲靈異事件就係咧，就發生喺佢哋啲 lift 嗰度嚟。咁佢話佢當時啲 lift 咧，可能即係嗰個年代製造啦，咁就即係啲技術未咁好啦。咁佢哋啲 lift 基本上就出名慢啦，又嘈啦，又容易壞嘅。咁啊，當中咧就試過流傳一個故事啊。咁啊，試過咧就有一個後生仔，咁啊佢係夜晚翻，咁啊搭 lift 翻去啦。咁啊得佢一個人嘅啫，個 lift 即係喺地下嗰度即係入 lift。但係咧，佢入咗 lift 之後咧，突然之間諗住閂門啦。但係咧，閂個門咧，突然之間個 lift 門啊，就好似咧有人撳翻開佢咁啊。咁喺閂埋之前咧，就即係再彈翻開。咁啊，彈開咗一次嘅啫。咁啊，之後佢收尾都可能覺得可能佢呢啲出名渣噶啦。咁啊，有啲故障唔出奇啊。咁啊，佢都算數，咁啊再撳個閂門掣。咁啊，收尾跟住咧都可以順利閂翻門噶啦。咁啊，但係咧跟住就行嗰啲行到半路嘅時候，突然之間停低咧唔喐喎。之後咧，佢即係佢心諗已經知咩事啊，因為佢哋嗰啲居民都有啲慣，即係又揾 lift 啊，即係咁啊。佢揾 lift 嘅時候，佢就咧諗住撳嗰個警鐘，即係循例你都要叫人嚟救你噶。咁啊，但係當佢撳嘅時候咧，佢見到嗰個金屬嗰個即係撳掣嗰塊板咧，佢就睇到啊，即係個倒影嚟嘅啫，只係就見到即係佢嘅身後邊咧，就好似咧就有個女人咧企咗喺度。咁啊，但係頭先明明得佢一個入 lift 嘅啫嘛，咁無端端點解會有個女人啫？咁啊，唯一要解釋嘅就係咧，就係可能頭先咧，佢嗰啲門咧話閂又唔閂又開翻嗰剎那咧，就係嗰個女人啦叫做，咁啊入咗去個 lift 裏邊啊，就唔知係咪嗰陣時入噶啦。咁佢都算啦，即係見到咁樣都驚噶啦已經其實。咁但係佢都唔理啦，咁啊照撳警鐘啦，都即係嗱嗱聲要走噶啦，希望。咁啊警鐘一撳咗冇耐咧，就係佢喺呢盞燈咧就即刻咧就熄咗。咁你就死火啦，你揾 lift 已經驚噶啦，就算你冇嗰啲靈異事件，仲要加埋熄埋燈咧，就更加驚。咁啊，佢都當頭先自己睇嗰個標版嗰個女人係睇錯啦。咁啊，正當佢即係嗰啲對講機同出邊講嘢嘅時間咧，佢就聽到自己個身啊隔離嗰度就有把女人聲喺度嗌，就喺度嗌救命。佢話：喂，快啲揾人哋幫手啊！喂，揾 lift 啊，揾 lift 啊，咁樣喺度講。咁你就死啦！喂，明明個 lift 得你自己一個，點解有個女人聲突然之間喺度出嚟？咁啊嚇到佢死下啦！收尾又已經縮埋一嚿咧喺個 lift 個角落度，唔夠膽出聲。咁啊，到收尾啲人嚟開翻啲門救佢嘅時候咧，佢先至咧冚冚聲咁走翻出嚟咧，已經即係成身大汗噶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咧就打槍鋪組屋區嘅其中一個咧，即係兩個較為出名啲嘅靈異事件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另一個關於馬來西亞嘅呢個猛鬼地點咧，就係喺個位於馬六甲啊嘅東方戲院。咁啊，話說就馬六甲東方戲院咧，其實都起咗好耐噶啦。
咁就話咧當時都算係一間大戲院嚟啊，咁亦都係當地嘅即係市民成日去消遣娛樂嘅地方啦。咁當時亦都附近有其他配套啊嗰啲嘢喺度，咁啊即係其實係一個人聲鼎沸嘅地方嚟㗎，咁啊好繁榮嘅。咁啊，但係咧，收尾就佢哋就話，當時喺二戰嘅期間咧，嗰度咧就即係佢哋馬來西亞都俾日軍佔據咗啦。咁就東方戲院咧就俾日軍咧就強佔咗咧嚟做咗佢哋一個基地。咁啊，大家都知㗎啦，啲日軍如果你攞得嚟做基地嗰啲，當中又會有啲即係嚴刑拷問嘅審犯嘅過程啦。咁當中可能會有人走咗啦。咁啊，另外亦都佢哋會有成日即係咪都話要行刑咁樣，就行刑的話，即係又有好唔少人走啦。咁啊，結果又會將嗰啲即係遺體咧，咁又會擺埋求其處理啊。之後總之就變咗好似亂葬崗咁。咁通常咧，即係俾日軍做得基地啲地方都唔方乾淨噶啦。咁啊，東方戲院亦都係咁啦。咁啊，收尾咧就日本戰敗之後咧，咁啊撤走啦。撤走咗之後咧，咁佢哋收尾稍為即係經過裝修後之後咧，東方戲院就重開翻，咁啊照樣做翻戲院嘅。咁其實當時都好多人去嘅，咁啊基本上就遺忘咗即係日軍時期嗰段歷史噶啦。咁但係咧就從此之後啊，即係當佢再重開嘅時候咧，就開始有怪事發生。咁啊，主要咧都係位於佢當時兩個廁所，即係個男廁同埋個女廁嘅。咁啊，當中兩個嚟講咧，男廁嗰個咧就較為恐怖。我哋講一講佢先。咁佢就話咧，男廁即係啲人睇下戲，通常有時都會人有三急啊，要去廁所啦。咁佢就話試過有唔少男觀眾咧，就去男廁嘅期間，即係如果單獨咧，當然唔係一班人咁啦。咁啊，去到嘅時候咧，佢哋好多時都話會撞到一個咧冇頭嘅靈體喺度，就但係睇佢嘅身體咧係佢個男人嚟嘅。咁啊，但係冇頭嘅，咁咧佢就好怪嘅，佢又唔係諗住嚇你嘅，佢又即係雖然冇頭啊，但係就好似有眼咁，識得咧就走埋去個人度嘅。咁佢會做咩咧？佢就會問嗰個人咧，就問佢啊，佢話你見唔見到我個頭？之後咧，咁個人梗係見唔到啦，即係都唔知去咗邊啦。之後佢就收尾仲會繼續講嘅，佢就話咧，咁你可唔可以幫我一齊揾啊？咁樣，哇，咁啊啲人梗係嚇到死啦，見到佢咁樣，咁啊即刻個個都走。咁啊，呢個咧基本上咧就係男廁嗰度咧較為猛嘅地方嚟噶啦。咁啊，收尾咧女廁又有啲咩咧？佢就話女廁咧就好多時係啲女觀眾啦，咁啊即係要去洗手間啦。咁啊去完之後啦，咁啊通常喺個廁格度開翻門出嚟啦。就佢哋話佢其中試過有一次，咁就開門出翻嚟嘅時候咧，就見到咧有個女人咧就披頭散髮咁樣，但係就大肚婆嚟嘅。但係個肚嗰度咧就好似咧就即係啲衫又爛晒啊，有啲少少血肉模糊咁樣啦，就喺度咧不停咧攬住自己個肚咧就喺度慘叫，即係企咗喺個廁格前面就咁擋住咗佢去路咁樣慘叫。咁啊，咁我哋正常個人因為驚啦，驚你之後冇得走啊，你又走唔到出去，咁啊唯有翻入個廁格裏邊嘅啫，之後就鎖埋道門咯，即係唯有咁樣。咁啊，結果就咁，當然當時個女人亦都係咁。咁啊，如果女仔當時嚟計咧係有朋友一齊嚟嘅，咁啊點解見到去咗廁所咁耐都唔翻嘅？咁啊，收尾就入咗去廁所揾佢。咁啊，到佢入去廁所嘅時候咧，咁佢個朋友見唔到有嗰個咩即係大肚婆嘅靈體啦。咁但係就即係一切正常嘅。咁啊，淨係見到道門鎖住。咁啊，佢話即係拍門問啊，係咪個 friend 啦？咁啊，收尾佢個 friend 就話係啊係啊，即刻開翻道門咧，就同佢啲朋友咁啊，即刻拉咗佢離開個廁所先。之後咧就再咧同佢講翻咧，即係頭先發生嗰啲事。咁而呢個傳說咧，亦都好快咧就傳到出去咧，即係街知巷聞。咁啊，由於咧個即係男廁女廁都有啲咁嘅靈異事件咧，咁就變咗間戲院啊，當然啲人就驚啦，唔夠膽嚟睇啊。咁啊，佢哋戲院個啲老闆就冇辦法噶。咁你就咁樣唔理又唔得噶喎。咁佢哋就試下做啲嘢啦。咁啊，請咗啲法師嚟咧，就做下啲法事啊之類嘅嘢。咁啊，收尾咧，佢歸根究底有個咩長遠嘅解決辦法咧，就係咧，佢哋就揾兩塊紅布啊。咁咧，佢就喺戲院裏邊咧，其中咧就包住咗兩個座位。咁就嗰兩個座位咧，就永遠唔會賣飛俾人嘅。咁就話當係咧，就俾嗰個靈體咧，就佢哋咧就即係特別一個位俾佢哋，就即係免費享用咁樣啦。咁啊話即係自從做咗呢樣嘢之後咧，咁啊真係咧就戲院裏邊嗰啲工作人員啊，就發覺咧就真係就冇聽過話有啲咩靈異事件啦。咁點解要強調係工作人員咧？因為咧其實觀眾咧，其實就佢做完呢件事之後咧，一樣係冇幫助，越嚟越少。因為咧你揾個紅布包住兩張凳呢個方法咧太過顯硬，咁啊係人都知。咁你個個都知道，即係去到又望到咁樣的話咧，咁講真，呢個世界唔係得你一間戲院啦，你自己都擺到明，即係擺咗個咁嘅陣喺度，即係明知有嘢啦。咁你仲點會去幫襯啦？咁啊，所以收尾亦都冇人幫襯。咁啊，所以結果收尾亦都咧就經營唔住，亦都倒閉咗。咁啊，而家好似聽講變咗啲咩咧，就變咗係嗰啲
金絲燕嘅養殖場啊，即係做嗰啲整燕窩嗰啲咁啊養殖場，咁啊變咗戲院咧就已經就而家就冇咗噶啦，咁啊純粹當係一個即係往事嘅古仔咁啊，大家可以知道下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你又喺呢度咧，又要呼籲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喺啲朋友親戚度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投稿嘅方法咧非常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係手機錄音咧都可以嘅。咁你跟住只要電郵喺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